Hello，大家好，我係 Rico Chan，歡迎大家嚟到睇呢條 video。今日咧，我哋會講一講乜嘢係 blockchain 嘅。咁顧名思義啦 ，blockchain 咧就係一啲 block 連成埋一齊咧，就變咗一條 chain 咁樣啦。咁我呢度有一幅圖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呢一度咧就係有好多個 block 啦，你當係呢度有4個 block 啦。咁而每一個 block 咧就會有一個箭嘴咧，就係將佢哋連埋一齊嘅。咁成條咧就變咗一條 chain 啦，咁我哋咧就係叫佢做 blockchain。簡單啲嘅 concept 就可以咁樣去諗，但係乜嘢為之一個 block 咧？我哋可以再詳細去再睇一睇咁樣嘅。其實 block 裏邊嘅資料咧，就莫過於係一啲交易嘅 data 啊，或者係任何 data 你嗰個系統咧裏邊係想要用咁樣嘅。咁裏邊咧就可以簡單地講，佢有一個地址啦。佢地址而家呢度咧，我哋譬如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number 啦。咁然後咧，佢會有一個 nonce 嘅一個資料嘅。呢個 nonce 嘅資料咧，其實係計出嚟嘅。你哋譬如有聽過人哋去做一啲 mining 嘅嘢啦。咁其實呢個 nonce 咧，你當係一個 mining 嘅一個動作，就去掘嘅時候咧，掘到嘅一個數字出嚟嘅。咁呢個 nonce 係要計出嚟嘅。咁所以咧，人哋就叫掘啦，要用呢啲機去掘呢啲數字出嚟咁樣啦。咁而其實嗰啲 coins 咧就係你掘到呢個數字之後咧，嗰個系統咧去獎勵翻你，所以佢就俾個 coins 你咁樣嘅，係啦。咁而一個 block 裏邊其實仲有啲資料嘅。咁呢啲可能係一啲嗰啲交易嘅一啲資料咁樣啦，或者係其他資料係你係需要放落去記錄低嗰啲資料咁樣嘅。咁然後咧，佢後尾仲有一個 hash 啦。咁呢個 hash 咧，如果你唔係好熟悉嘅話咧，一陣間我哋都會講一講簡單嘅一個 concept 咁樣嘅。咁大致上佢裏邊嘅資料就係咁啦。我哋可以去下一步講多少少。咁我哋首先講一講個 hash 究竟係點樣會有一個 hash 嘅出現先啦。其實呢個 hash 咧，我呢幅圖咧就係 Wikipedia 上面 download 落嚟嘅一個 hash 嘅 function 咧。其實佢做嘅嘢咧就係好直接嘅。你入一啲資料落去，咁然之後咧經過呢個 hash 嘅 function 之後咧，佢就會咧出翻一堆字出嚟嘅，係啦。呢啲字咧係因應住你用啲咩 hash function 咧而會出到唔同嘅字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可以俾啲例子大家睇睇咁樣嘅。嗱，頭先嗰個係 hash function 啦，咁然之後咧，你譬如裏邊有個 hash function， 其實仲有一個位嘅，有一個就係佢指住之前嘅，呢一個咧就係指住佢之前嗰一個 block。其實每一個 block 咧，佢都會有一個之前嗰個箭嘴咧係指住之前，而成條咧就會形成咗一條 chain 咁樣嘅。咁嗱，呢度嗱就係之前嘅資料啦。嗱，如果我哋係第一個 block 嘅話，其實佢就冇之前嘅。我呢度全部當佢係全部係0啦。咁然之後佢有個 nonce 啦，佢有個資料啦 data 啦。咁亦都有一個 hash 咁樣嘅。其實個 hash 咧就會大概係咁嘅樣噶啦，一串字咁樣啦。咁佢呢個 hash 咧係點樣嚟嘅咧？其實佢就係將呢度上面嘅所有資料抌落去一個 hash function， 然之後出到個 hash 嘅。咁呢成個咧就係一個 block 啦。咁大家可能有聽過其實 blockchain 咧有好多特性嘅，就係一個不能篡改嘅一個特性，即係代表咧資料寫咗落去嘅時候，你係改唔到佢嘅。咁但係究竟佢點樣可以有呢一種特性咧？ Immutable 啦，我哋叫做。其實咧佢嗰個特性咧就係咁嘅。假設咧你上面嗰度有3個 block 啦，呢度有3個 block 啦。其實每一個 block 咧都係連住佢哋之前嘅嗰一個 block 嘅。我哋首先睇咗第一個 block 先。第一個 block 呢度咧，咁佢冇之前嗰個嘅，咁所以佢之前嗰啲 hash 咧係零晒佢先啦。咁但係第二嗰個 block 咧就唔同啦。第二嗰個 block 咧其實佢有之前嗰個 block 嘅。咁佢之前呢個 block 嗰個數字咧，其實咧就係第一個 block 嗰個 hash 嚟嘅。第一個 block 嘅 hash 抌咗嚟依度，然之後咧佢會將第二個 block 去再成個 hash 一次，出咗第二個 block 嘅 hash， 然後咧第三個 block 咧就會寫翻第二個 block 個 hash 喺度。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 block 跟住一個 block， 一個 block 跟住一個 block。假設你呢一度有任何嘢，你當係有 hacker 又好，或者係有啲係programmer 又好，佢改過裏邊啲嘢嘅時候咧，其實第三個 block 嗰啲數字咧就會唔同啦。佢就可以話俾你聽咧，
其實咧之前咧嗰一個 blog 咧係有人改過嘅。咁當喺個系統裏邊有好多人去認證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好快咧，假設有啲咩改動過嘅話咧，好快人哋就可以知道其實嗰一個咧就唔係真正嗰個版本，係俾人改動咗個版本。所以咧，我哋個 blockchain 裏邊咧先至可以有呢個 immutable 嘅特性，大家可以發現到究竟嗰個 block 係有改過定係冇改過咁樣嘅。咁大家如果一直照住係有改過嗰條 chain 嘅話咧，咁就可以確保啲資料咧係不能被刪改咁樣嘅。咁大概今日講住咁多先啦，下一段片咧我會再講多啲嘅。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個 channel 嘅話咧，就訂閱我個 channel，like 一 like 我哋段片啦，咁同埋幫手 share 出去，係啦。咁我哋下次咧會再同大家再分享多啲關於 IT 上嘅一啲知識咁樣嘅。你哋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下邊咧就留言俾我，咁我會去覆你哋嘅問題咁樣嘅。或者你有啲乜嘢其他 IT 方面嘅想知道嘅知識嘅話咧，我都可以分享多啲嘅，咁你就喺下邊留言俾我，咁我哋遲啲下次再見啦，拜拜。